因為我都有即係 OK 嘅，好舒服，好講，我即係好方便應該咁講。係啊，做乜嘢啊？有咩錯？邊個起腳？佢頂頭上，跟住我就起腳。哦係啊，危險啊！大家都，但大家太進取啦。咁樣踢咁搞笑，調轉呢個方向踢做乜鬼？佢咩調轉牆㗎嘛？係咁係㗎嘛？喎，係啊，發覺唔到喎，突然間係啊，係咁㗎嘛？發現唔到。係啊，阿 Wada 出場啦，仲要係啊，佢可能遲嚟啊，所以阿常明俾佢出先咯。但係都好有兩個高 keeper 掉下。我哋成日有時冇添嘅試過。係我哋長期冇啊，我哋 Team 2都唔一定有。細腳少少啊，就係。唔係佢呢個 decision 啱嘅，不過隻腳控制得唔好，係啊。調翻轉你對面呢個咧幾好喎，呢個路。我哋嗰個，起碼大腳到咯，我哋嗰啲全部大腳唔到，唔知去邊㗎嘛。佢上年做 striker 㗎，哎呀，佢今日頂㗎咋應該。哦，咁唔怪之佢可以咁大腳啦。哦，唉，哎呀，夾佢啊！哇！冇啊！係咯，佢自己撲啫喎。不過個球聲都唔同。我仔上次飛晒起身唔吹嘅。係咯，佢自己跌啫喎。上得 game 嚟嘅，我望唔打。係啊，但係其實佢真係冇棘佢，不過可能球證嘅角度睇到就係咯。VAR 嗰個叫。冇啊，唔會睬你 ，sorry。就算你踢到青超都冇 VAR。咪咯。大腳得滯。You can do it。出門出。哎呀！啊！耶！我哋係。調翻轉你去到嗰度嚟到㗎嘢。啦，係啊。我哋個8號仔都係沙天 college。哦，係啊。係啊 ，Year 8。跑又跑得慢，有啲人。冇啦，比較好波嗰啲都走晒。我有一次咧喺火車咧遇到另一個叫咩 Movit。佢冇玩啊。係啊，我唔係啊，我最初以為係咪 out 先嗰個？係。係我最初以為佢轉咗隊啦，原來佢唔係喎，佢直情冇玩喎，佢而家打籃球喎。佢媽叫打矮啊嘛，咁都唔嗱搞到綠晒啲是非嗰度咁睇落矮啊嘛。咁咋？咁我點我哋都係啊？啊我仔咪差唔多。喂，我仔唔肯去打籃球，咁我冇計啊。但係有中學校福波傾嘅喎，跟住咧佢又吹水同人講話佢高域講大話，講大話，講明啊！冇，因為點解我唔係話佢咩啊？OK 啊，幾好啊！你做 defend 幾好。走。唔係㗎，一時時嘅啫。哎呀，偉俊做乜嘢？咩事？點解？哎，我得翻我勁喎。其實偉俊真係上前啦，中間唔好咁後啊，留太後啊佢扭到啊嘛，唔識埋籠㗎。我成日咪話我仔埋籠入咗去算。佢扭到嘛？佢好中意扭。好玩啊嘛！成日叫我仔跑咁後做乜鬼？佢應該上扭前多，即係行啦。個能力係嗱，係咪？我意思阿偉俊個能力得咧，其實佢應該即係上前啦！咁佢扭前啲人哋先至行啦！好你明唔明啊？唉，終於人大腳啦！
係啊，行都唔行下嘅，但係企度㗎咋。而家幫我哋食咗粥飯。你講我仔，佢跟得睇得啊，睇人睇得多，即係有時唔係，其實有時我教佢咧，有一啲動作譬如咁樣，我話佢其實係 basic 你要做到咯，即係有時有啲就係你技術，你個步伐唔係一兩日兩日，但係有啲好 basic 嘅嘢，幾開心啊！係啊，你點樣搶到個點集翻佢翻嚟啊？呢啲你就可以好快做到。佢都係㗎，我個仔之前都好中意扭㗎，但係我仔冇你扭得，你個仔扭得咁叻啦。咁我就鬧，不過你成日扭唔夠扭嘅就冇咗。你早2下你就傳啦，係咪先？同埋因為依家個個咧身形都大啦，其實你跑2下就冇㗎啦。係啊！哇！喂咁嗱，咁又唔吹喎。唔係啱啱好多衝突㗎啦，有幾下㗎啦。咁樣棘到咁樣你都唔 miss 吹，咗啦，啱啱第一下都未吹㗎啦，吹3次有冇可以？第2、3下㗎啦，你嗰下睇到嗰下已經。 Otherwise, you don't become good. You can always be better. 好難理解啊呢個。係啊，呢個球喺場好難。入邊好頭喐。攞啦！反應就好慢，即係好似個波嚟到你都難。嗱，即係我對事唔係對人嚇，真心。近籠啲啊！一陣，近籠啊！跑啦，跑2下啦，唔該你。你好笑啊！係翻去鬧爆佢咯。跑快啲啦！嗱靚啦呢下轉身，其實偉俊係得嘅，但係就係哇好危險啊！哇！做咩？係咯，其實呢兩個都唔得，呢個反應都好慢。係啊，我睇。你頭先睇到啦，好慢嘅反應。佢做乜？都唔係技術嘅問題啦，已經人嘅問題。係反應嘅問題。唔好走啦！唉，要走嗰陣又唔走。哇！俾晒機會人添。但冇啊！你睇跑得幾慢嗰兩個。嗰兩個嚟跑我唔知啊，唔識對唔住。我對啲，反而呢個15。Cody！哎呀！咁都俾人追翻啦！唔緊要啦，和咗，有一分大家都有啦。冇啊！冇嘅咩？而家你哋追翻啦！係咩？應該3-2啊！你係咩？應該3-2啊！我都發緊我對唔住。我 understand 係咯。係啊，你哋3。係咩？佢冇諗過彈角會翻去。係啊，冇人估到嘅呢下。係，咁都唔怪佢。但係好睇啊！回憶點。點解每一個人唔可以跑快少少咧？熱啊，媽媽。打咁耐未贏過。其實我哋上年冇贏。嗱，扭到冇咗個波啦，又。我成日都鬧我仔。唔使表演㗎，你同佢講唔使表演㗎，入波得㗎啦。佢唔係啊，其實佢哋唔係特登嘅，而係咧佢覺得自己仲扭到，但係佢冇諗過其實即係你明唔明？佢覺得自己扭到，係，但係佢冇諗過其實大家都差唔多水平， 10大家都差唔多幾人啊係啦，練速度嘅時候咧，你就會俾人哋埋咗嚟咯。我成日都同我仔講，同埋佢哋太專心自己扭啊，所以我咧同我真係㗎，佢太專心，佢唔係特登㗎，即係佢唔係 selfish 㗎。咁我都同我明嘅大啲哥講，我其實你見到有2對腳喺度，你就要交㗎啦，你唔可以再等第3對腳，你覺得自己扭到咯。冇諗啦！哎呀 ，it's okay，good try，睇下又頭耷耷啦，做得好。哇 ，baby Tyler 要讚嘅。鼓勵。要鼓勵㗎佢係。呢個63係咪啊？係啊。
踢幾腳個，發覺佢哋好中意 hold 一 hold 個波先再踢。驚 miss 成咗啊嘛。係啊，即係 hold 兩腳先。諗咗就冇啦。係啊，一諗就冇㗎啦，其實。因為大家都跑得快咪啊，即係技術唔好都跑得快㗎。係啊你諗下咪都唔係嘅。係同意，對唔住，講錯，錄埋呢句説話，講錯，sorry。係講是非，好彩自己人。喂，唔擺上網嘅，而家唔擺上網嘅我哋。喂，我真係對事唔對人㗎喎。係啊，同埋我仔唔識聽中文㗎。啊，點解後面有個 auntie 又唔嚟㗎？佢慣咗我不斷喺個片度鬧佢啊、嘈佢啊。唔得啊，太多人夾着。其實有一下得㗎。係咪就係做多下咯？攞翻！係咪啊？諗做乜諗嘢？諗得太多嘢。不過嗰個係好彩，咁樣係唔啱嘅。信唔信？係人哋輸咗。喂！哇！哎呀，有事啊！唔好痛，唔好痛。Good job, Ryder！哎呀，你睇冇啊！喂，嗰次咁有機會，點解？係真係忍唔住。喂，當 friendly match 咁睇嘅真係。點解你咁做啊？唔驚，繼續去，Go！做得好，冇事。OK，good。永遠傳個對手隻腳度咁點搞？係啊啦，不如你咁睇同我咁睇一樣㗎，冇分別㗎。唉，救命！扣地！有鬼啊仔！你傳我仔啊！去！有 ghost， 你講有 ghost。我加油啊！攞翻啊！你得嘅。唉，忍唔住打氣啊要。係啊，唔該。Hello！唉，真係唔好意思啊。輸啦！啊，做乜嘢啊？咁但係太多人輸啦！又諗，唉，做乜諗嘢？嗱，唔諗嘢係 OK 嘅。入咗啊！入咗。係咪你個仔嚟㗎？唔係啊，撲到啊！撲到咩？撲到。Oh no！人哋啱啱咁樣攬得切。攬得切，我以為入咗個窿。係啊，我都以為係啊。我入咗，仲諗住慶祝添。一齊埋互相。係啦！哇！做咩啊？邊個起腳？做咩啊？離開咗個框咩？冇啊！喂，你冇碟，點知道個框喺邊啊？請問？即係佢意思，佢過咗界。係啦！又俾翻佢喎。佢咯，咁但係唔係唔係 penalty 嘅咩？嗰個碟喺度咧，我又唔明喎。唔係啊，你 suppose 可以整一啲平嗰啲碟咧。係啊。可能唔係有綠色嗰啲短短咩啱啱？綠色嗰啲點樣做咩㗎？係喎，啱喎，嗰個碟咪有碟咯。咪咯。佢唔知咧，唔知話佢咩咧？應該用白色。唔係又話佢起腳。唔知喎。好難明啊！佢冇，佢最後都俾翻佢嘅，但係我唔知錯咩啫。好過 penalty 啦，你咁諗。係啦，Hayden OK 嘅，但係冇咗佢做後面，我又好擔心喎。15啊，我15 OK。係啊，佢 OK 㗎，佢做 striker OK 㗎，但係個問題。Matthew 心急啦，想入咗先啊，穩陣咗先啊。不如殺大腳啊！寫咯，即係喺邊度啊？佢唔知對手有腳好大腳啊！之前咁啊冇咗隻腳。哈啦！哎呀 ，good， 我想讚你啫。準備啦，截佢啦！你睇下，去啦，行台，上啦！唔攞喎，係咪救命？係咪啊？我都嗌救命嘅，其實。我哋多喎，我球乜我哋喎，佢最後擊出去㗎嘛。
算啦，原諒老人家眼花。唔係喎，真係嘛嗱，我唔知你睇到唔係啦，我睇到就係你哋 kick 出去嘅唉喎。你鬧我哋鬧都冇用嘅。冇你明嘅即係你明嘅啦，大家都係。係咪咁我都唔會講啲係啊，乜。好慘啊我哋。Cody 入到入啊！啊 ，Good 唔 job 係啊 Cody，Good 佢 try。接咗佢仲衝埋去啊！佢接咗仲衝埋。鬼知你接得住咩？心諗嗰句係咪先？搏到盡，搏到盡，係啱嘅，搏到盡。Hello。 good 啊！哎呀，默契不足，默契不足。將要退後，個影係會喐。OK 喎。我對呢啲處嘅好敏感，好好敏感啊！好有經驗。多年睇柱嘅經驗，睇柱嘅經驗。佢追唔到咋？係啊，哎呀追到冇啊！呢球。追唔追到會翻一球？希望啦，好似係咪3節啊？我唔知啊。應該2節就而家都成佢個時間寫錯咗嘅，話去到1點，點去到1點？應該去到12點嘅啫，係咯。去到1點我咪好辛苦。唔得啊，太悶啦！佢應該早啲傳俾右邊 1-2-1、1-3-1咁樣嘛。係啊，救命啊！不如自己嚟啦，不如你自己嚟啦，我對你好有信心啊，其實。呢個太慢版咁點搞啊？有機嘅。哎呀，瞓晒街喎。冇嘢，繼續去。佢逼佢啫嘛，佢冇推佢。繼續去。有熟人睇先精彩㗎嘛，呢啲比賽，唔係邊有嘢睇嘅。仲要我哋大家嘅心態都係覺得咧，即係唔會我一定要好想贏你好憎你嗰種。我蹬腳啫嘛，我蹬腳㗎咋。唔係真心，就算我唔係蹬腳，我都覺得真係睇下大家進步咯，玩下得啦，點啊靚仔？係 match Boys have the match。good 咯，呢個起碼有啲 sense 喎，可唔可以快少少轉身啊？唔該，快啲，加油，快啲，係啦，俾個肥仔頂住就冇啦。啱啦，咁就冇咗個波啦，傳另一邊啦，不如。唔好擁人啦，掛住，唉。所以上次咪打交咯。打球咩？係啊。自己嚟啦，不如。係啦。有啊！哎呀！唉 ，send 到沙，救命！喂 ，Harold 嗰下應該有喎。 Harold 嗰下應該成。係咯。但係唔係個龍門擋住咯，同埋我哋角度有時咧睇唔到，可能真係有人擋住佢。唔係一陣又俾 Harold 鬧㗎啦。我唔會，我唔係咁㗎，我唔會講㗎，我唔講㗎。係好好笑㗎。所以佢咪去唔到啲，即係譬如永高嗰啲緊，我就當佢入咧，佢好容易咧喺嗰一刻俾阿常鬧佢嘅嗰個情緒咧，更加踢得唔好，佢會更加踢得唔好咯。我仔都即係你之後話佢 OK 嘅，佢唔係唔俾你鬧得，但係個問題係你踢緊，你不停喺場邊鬧咧，咁佢個情緒就會好差咯。好多教練都係咁嘅，係，但係好多教練都係咁啊，即係就算 Coach David 咧講得好多咧，佢都會猛嘅，佢好猛咯個人，佢唔係話即係佢明佢有嘢做得唔啱或者乜嘢，同埋其實有時佢哋自己都講嘅，其實佢話我知道我邊一球係做得唔好嘅，唔使你講嘅，但係佢嗰一下就係 manage 唔到咯，係啊。Alice 上啦，上！哎呀！哇！幫手啦，過啦！傳得係其實啱嘅，傳波係啱嘅。喂，咁唔係入佢 try 嘅，喊2萬次嘅要。Matthew 想喊喎，我都想喊啊，唔係淨係佢想喊。唉，好笑。我哋換人。
換咗肥仔出嚟。呢個都唔得。跑快啲，跑快啲，跑快啲！住佢啊！冇俾佢啊！喂，係冇啦喂啦！佢俾人就碰到個 pat pat 啊！好喎，陰公。佢應該跌低咗，係更加。哎呀，哎呀！ good 啦，唔係 OK，佢好過冇咗個波，唉，俾人踩到，好過冇咗個波。成家執雞啊！都係嘅。係啊，識執雞好緊要啊！跑快兩步梯啦！去啦！唉。唔該晒，劉生。Thank you。都高咗好多喎。係啊，逼佢食啊！細佬就係大隻喎。細佬又係瘦啊！係我啊，細佬好得意，肥嘟嘟嘅。上啊 ！Good try，good try。係 good try， 我都覺得係 good try，真心。Good try，good try。唔識嘅都 good try 係啊，好可愛。我哋好鼓勵嘅。上次我哋去 Melbourne 啊，幾開心啊，咁近。我就話你哋可能會 care 到，我心諗哇，點解 APSS 唔去 AIS 啊？唔使咁鬼遠。星期三咯 ，squash training 唔係啊，我有㗎啦講比賽啊，哦，佢留翻俾細嘅。佢應該整到喎。頭先嗰邊俾粒波，係咪玩嗰陣時撞到佢？啊嗰啲啊嗰啲啊，嗰啲柱啊哦係啊，，嗰啲柱啊。哎呀，嗰啲波喎好似。哎呀，係咪可能要 change 啊？佢喺度揞住痛喎，係啦 change 啦。佢整親個螺友。係咪嗰啲細波揈係咪依個？見佢一路揞住，即係我哋都睇唔到點打到佢，但係總之突然間有一球之後，佢就揞住個 pat pat，跟住就佢都好乖啊，踢即係嗰個球先係啊，先再出聲。佢哋做咩？冇啊！你話佢都冇用，冇阿 Sir 都話佢都冇用。唔係個唔係你都唔想，你越打到我，都冇用啊！你叫佢道歉，咁佢最多對唔住你，真係可以點啫？嗰度真係可以打呢啲波波咗。唔係佢係可以打嘅，但係個問題係你冇 expect 佢會打咗個咁樣啦，就呢啲波咯。我真係好痛陰公。係啊，誒唔緊要啦，人哋阿爸話事啦。又甩鞋。呢個咪甩第二次啦，今日。唔緊要，爸爸喺度。都冇嘢可以做，你鬧係啊佢可以點啫？得，由佢啦，阿爸話事。道歉咁唔通你醫藥費咯？你最多可以點先？梗係痛啦，陰公咁。咪最慘係你覺得你嗰啲肉定嗰啲骨？肉咋嘛？係咯，肉就好啲。如果你骨就最驚整到啲骨啫。我打得到嘅時候係打得嗰啲細波，好實啊！因為我頭先去摸出嚟咧，佢地下啲嘢都好地下，但我見到話啲咩波樣網球唔係網球，白色嘅，好硬㗎。睇佢個樣好硬嗰啲咧。我知啊，佢類似咧，佢又未到咧點講高爾夫球嗰啲喎未到高爾夫球嘅，佢似嗰啲按摩波，你知唔知有啲按摩波？我知。係啦，佢冇乜彈力嘅膠，實心膠波咁啦，你咁諗啦。實心膠波啦，你當係痛嘅，唔係唔痛，哇！攞翻啊仔！可能 call 緊 agent 去醫院。good 啊，17號加油啊！點解唔帶前啲啊？加油啊！哦，
咁啊，仲要吹啦！我就話咁又唔吹。